哇！最近咧，我哋咧都有啲觀眾嘅留言啦，咁我哋咧就睇到一啲 comments 咧，老實講咧，其實真係有啲擔心啦，同埋係有啲心痛嘅，咁或者俾大家睇一睇啦。咁我哋有一位觀眾啦，佢就話佢個女咧喺2年2個月之前咧，就因為自殺咧就過咗身啦。咁其實佢到現在咧，佢都好難過、好傷心嘅。咁雖然我哋唔係喺度判證啦，我哋都唔知點樣去安慰你啦，因為我哋好多資料都冇啊。佢呢個留言好似係咪喺你講其中一集係關於生死嗰個集？哦，係啊，呢集係啦，咁提翻啦，就係我哋講破地獄啦，即係講緊生死嗰度啦，即係從破地獄去講點樣破咗我哋自己嗰個地獄咧咁樣。有啲人好想活落去，但係點解有啲人又要毀滅自己嘅生命咧？係咪呢個好匪夷所思啦咁樣？咁我想即係安慰翻呢一位嘅，我唔知佢係太太定係先生，我估係太太啦咁樣。咁首先我就好即係好 feel憐憫啦，你嗰個情緒啦。咁我想話俾你聽咧，雖然係你個女係過身2年2個月，你依然係憂傷。我想話俾你聽咧，其實呢一個哀傷咧係會跟你一生一世。但係你唔好怕。點解會跟你一生一世咧？你諗下，失去咗自己咁愛嘅女，我唔理佢咩原因離開呢個世界。你第一件事，你唔好再 blame 自己，係啦，唔好怪責自己，因為怪責自己嘅時候咧，對你係冇你嘅整個精神健康咧係有害而無益嘅。OK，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就係話，呢個哀傷咧，你會係一路跟住你嘅，但係你係可以將個哀傷咧去轉化成為一個我哋叫做 trauma growth。或者 grief 咧喺個哀傷裏邊咧點樣可以成長翻咯？咁都 highly recommend 你咧，你如果真係唔得，真係太難頂，好難受咧，你係需要一個專業嘅 psychotherapist， 或者你要去見一個治療師去傾下偈咯。係啦，但就你因為你冇可能忘記個女嘅。係永遠都會喺你心裏邊嘅咯。咁但係咧喺我哋都趁呢個機會啦，因為好多人咧 comment 我哋又冇答人咯，好似好衰好冇禮貌咯。咁其實我哋唔係唔答嘅，所以我哋今日趁呢個機會啦。咁我哋講重男輕女嗰度咧，咁有好啲觀眾都講啦，有一個就話：嘿，其實我哋香港人一早應該要講啦，因為人哋台灣一早已經有生死教育啦。呢個我認同嘅。我記得係10幾20年前我喺香港都睇過，台灣已經有生死教育呢樣嘢咯。係啦，咁我哋今日都會想講多時，繼續講落去啦。點得意嘅？點解有啲人會係想生，有啲人即係想自殺咧？因為你呢排好多嗬，唉，聽到好多嘅自殺嘅 case 咧，好難過咯。其實自殺呢個話題又係耐唔時都會浮出嚟嘅。不過即係最近就有一啲即係出名有名嘅人士，就作家啦，咁佢就用一個咁嘅方式去了斷啦，佢自己有佢自己嘅即係困難啦。咁所以我哋係咪今集可以講下自殺？你哋作為即係 therapist， 即係如果有 client Beth， 即係如果有 client 嚟到揾你話佢有自殺傾向，你會用咩 approach 咧？其實？即係有啲譬如有啲 client 佢哋本身都有啲嘅抑鬱症嘅 depression 嘅時候，佢哋都會講得到，甚至我哋會有啲 assessment 啦，會問下佢有冇一個即係想死嘅念頭啊，會唔會想傷害自己啊，或者傷害其他人啊咁樣嘅。咁當佢有講到嘅時候，咁我哋就會叫做一個 yellow light 啊，咁我哋就會再問多啲嘅問題去了解翻佢嗰個嘅情況係點啦。譬如佢話我係有想死嘅念頭嘅，咁同一時間我哋會問下佢，例如你有冇一啲嘅計劃啊，即係計劃可能會話我已經買好保險㗎啦，我已經確保咧我離開咗之後咧，我嘅屋企人咧生活咧都唔成問題嘅。咁或者係我已經知道咧，我下個禮拜咧，我屋企人咧就會去旅行㗎啦。咁呢段時間咧，我就諗住去跳橋，或者我跳樓，或者我去燒炭㗎啦。咁當我哋聽到原來佢有一個咁清晰嘅計劃，或者有一個時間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好多時候都會去同佢講翻，因為咧我哋法例咧都係保障翻你呢一個嘅人生嘅安全嘅。咁我哋咧都會可能都需要揾第三方嘅人嚟幫你啦。例如我哋可能話不如去醫院啦，我哋可能會有多啲嘅 support 可以俾到你。咁我哋嘗試去同翻個 client 講翻呢一樣嘢好重要嘅，生命好重要嘅，我哋可以幫到你嘅。有啲咩問題我哋可以一齊去解決，或者我哋可以幫你，我哋去一齊去傾下咁樣咯。其實咧嗰個傾一傾咧已經可以咧改變佢個決定㗎啦，好緊要嗰個即係有個 counselor 同佢傾一傾，佢可能就唔會再咁樣諗咯。係好 critical 嘅，所以你哋嗰次嗰個會面係啊。
不過頭先阿 Chaplin 你提到話，即係嗰個如果有屋企人自殺而留低嘅人係會有一個，即係佢要預咗要接受啦，或者咁講，其實嗰個記憶啦，或者呢一個經歷係永遠會留喺心裏邊，係唔會走嘅。不過係爭在點樣去面對佢，點樣去跨過咗呢一個難關，而唔會再俾呢樣嘢困擾住自己。我覺得好緊要咯，呢樣嘢，即係要知道其實因為呢個真係你咁親嘅人，而係發生咗一件咁嘅事，而佢選擇咗用自己嘅方式去了斷咗自己嘅生命嘅時候，對於留低愛佢嘅人嘅家人係一個好大嘅傷害。即係或者我喺呢度都可以分享少少我自己有一啲嘅經歷咧，就唔係我屋企人嚟嘅，不過係我一個好即係同我幾緊密合作嘅一個同事啦。咁啊喺我 office 嗰度，佢就有一朝即係大家翻緊工，我仲好記得嗰朝我仲同緊另外幾個同事咧，就預備緊下個禮拜一個好大型嘅活動去開一個最後嘅 rehearsal 嘅會。點知開去後會咧，就收到同事係咁打電話嚟，有個同事就喊住好激動，完全講唔到一句 complete sentence 俾我聽，就問我喺邊，你快啲翻嚟，你快啲翻嚟 office 咩事咩事咁。我問佢咩事，佢講唔到俾我聽，我淨係 get 到嘅意思就係話某同事跳咗樓死咗，唔係未必死，因為嗰陣佢啱跳，應該話某同事跳咗落去喺我哋做嘢嗰棟大廈嗰度，咁我即刻停止個會議，然後就帶住啲同事就翻去 office， 就發現即係咁大件事啦，亦都有警察上嚟啊，咁就亦都已經搬走咗，即係有救護車搬走咗嗰陣叫遺體啦，因為嗰陣係送到醫院之後先發現係死亡嘅。咁但係對於我整個 office 同事或者整個機構都係一個好震撼嘅消息啦，因為首先我哋嗰個部門都係多人關注啦，而且亦都同傳媒有一個好緊密嘅接觸啦，而當事人亦都識好多傳媒人，咁所以喺嗰個界別裏邊都有好多傳媒人都好關注究竟點解呢個同事平時見佢即係睇唔出喎，即係好多時候咧人 depression 啊或者有自殺傾向嘅咧，其實真係睇唔出㗎，即係佢可能當中有去透露過佢唔開心嗰樣嘢，即係或者細節我唔想講太多，因為即係始終佢都有人識嘅嗰個同事，咁我同佢係好緊密合作，同埋都合作咗好多年，咁我知道佢心理上邊都有啲唔舒服嘅，咁但係當然你當有身邊有人發生咁嘅事嘅時候，雖然我唔係佢家人都好，都會問自己點解我唔早啲察覺到咧？原來佢上次咁同我傾偈嘅時候，佢個身體嗰個狀況已經係去到一個咁 critical、咁唔舒服嘅狀態，咁嘅狀態我都察覺唔到。即係你點某個程度上你都會自責，點解大家即係自己做唔多行打開一步，發現到佢有咩唔妥咧？咁當然去到佢屋企家人嘅時候，都會有問翻自己，亦都有講到原來佢尋晚即係佢走之前嗰晚都同屋企人訴過苦嘅，咁但係佢都冇察覺到原來佢個情況已經係去到咁邊咁臨界㗎啦。佢亦都有自責自己睇唔到嗰樣嘢。咁又去翻頭先阿 Chaplin 所講，就係即係佢都有仔女咁樣先算啦。佢其實我諗。就有某個程度上，呢啲係咪對個下一代對佢嘅仔女都會有一啲影響？即係譬如你屋企人係有咁樣自殺走過嘅，咁都會令到佢有一啲嘅創傷啦。首先，即係創傷一定有啦。第二，即係就算我係喺同事呢一陣裏邊咧，呢件事對於我嚟講都即係當其時成個 office 我哋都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去平復翻，因為個同事走嘅時候係留低咗一啲説話係申訴嗰個工作壓力，令到佢行呢一步嘅。咁呢一個係我哋整個 office 或者整個機構裏邊都要去檢視嘅一樣嘢，因為我都有講過，我哋做呢一行係即係公關呢一行，其實係好大壓力啦。咁亦都當其時亦都係對整個機構同埋呢個行業裏邊一個響起咗一個警鐘，就係話有冇人關注到，即係我哋做呢一行其實都四方八面都有好多唔同嘅壓力啦。另外就係對於即係我哋即係就算對我自己嘅人生到而家都好，我仍然有時我都會諗起我呢個同事，又或者以前我做嘢嘅時候咧，好大壓力嘅時候，我都會諗翻起我呢個同事。第一呢個係一個境界，境界就係話我會諗翻呢個同事，佢當日因為工作壓力，佢行咗呢一步。第二就係我會唔會要擺晒時間喺工作上，值唔值得咧？我亦都有呢個同事成日喺我心裏邊出現咯，某個程度上。嗱咁樣講啦，
呢一個係自殺 case 啦，我哋頭先都係講緊自殺啦，係咪？你就算嗱自殺啦，同埋嗰啲係交通意外啦，OK，或者意外死亡啊、槍殺啊、被謀殺啦嗰啲，呢啲咧係好 traumatize 嘅事嘅。你想象下，我當你平安死、老死啫，OK， 即係老然後死，喂呢個你都記一世㗎噃。如果個人你愛係咪？總之任何人你心愛嘅離開你，無論佢點死。都係一生一世嘅，跟你一世嘅。但係逢係自殺呢啲咧，我哋好 traumatized 嘅 case 咧，以你哋工作嚟講咧，肯定有一個 corporate 嘅我哋叫做 bereavement counselling。我相信你公司一定要㗎啦，因為咧啲同事其實係好難再翻去同一個工作崗位嘅，或者見到啲嘢會諗起佢，或者開會嗰時呢個位空咗喎咁樣，好 traumatized 係會影響佢哋做唔到嘢嘅咁樣咯。但係我想講嘅係咩咧？你頭先講個 point 好好喎，就係話咧，我哋會問自己，喂係咪其實我點解察覺唔到嘅？喂，其實佢有同我傾嘅喎，喂，其實佢有表達過喎，呢度痛嗰度痛唔舒服嘅，或者個痛症痛咗好耐嘅喎，但係我哋根本就太忙啦，冇人嚟去講乜，又或者佢感情上，又或者佢覺得孤單咧，係咪？其實我發覺咧，只要我哋每人行多一步。係啦，即係多啲聆聽。當人行埋嚟同你傾偈嘅時候咧，同你分享嘅時候咧，唔好一嘢推開佢。即係我哋好興咩啊？嗰啲中國人啊，好興係即係同你傾心事嘅時咧，就呢排點啊？同你呻啊咁。通常你聽到啲咩啊？哇！你有冇搞錯啊？你明明就好幸福㗎啦！你知唔知你好幸福啊？有時會咁樣問翻你添啊，質疑你啊！你知唔知埃塞羅比亞幾多小朋友冇嘢食啊？你睇下你有屋住，唔使瞓街，又有份工，又有仔女，佢哋又乖又聽話，你又好為呢啲嘢嚟煩，即係或者有時佢個出發點咧，可能係好嘅，即係佢係想話俾你聽，喂，其實你擁有好多嘢㗎，你唔好淨係咧專注你冇嘅嘢，你好幸福㗎。即係好似心理輔導上身啊，佢哋覺得我俾呢啲咁樣嘅專業所謂專業意見你，咁我就覺得我已經安慰咗你。因為我話緊俾你聽，其實你好幸福，所以咧你就可以咧幫你去過渡到你唔好去專注你擁有唔到嗰樣嘢而唔開心啦咁，咁就死得啦，係咪呢啲？即係死多兩錢重，即係作為一個心理輔導、心理治療師嘅一個專業人士啦，咁樣同你講，其實咁樣死多兩錢重嘅。即係遇着你同佢傾訴嘅時候咧，對方咁同你講啊，真係不得了啊！即係呢啲咁嘅情況喎，喂，似唔似咧？又我哋講到有啲咧強國嗰啲人咧，即係唔好意思啊，我又賴到呢啲，即係等於喂。國家對你都幾好啊！有你哋食，你諗下幾廿年前我哋仲係一個弱國嘅時候，食樹皮冇嘢食，唔夠嘢食，耕緊田。而家幾好啊！國家強大唔好咩？我哋世界第幾經濟體幾大？國家富強，我哋行出嚟啊，做強國人都有面啲，行講句嘢都有人聽啦。喂，而家有啲咩問題？有咩唔好？點解你仲係成日要講冇人權啊、冇自由呢啲開到飯嘅咩？呢啲靠到食飯嘅咩？而家買到名牌有飯你食咪好咯？仲講呢啲做乜啊？係咪類似咁咧？死咗兩錢重。Exactly 係咁咯，真係咁樣啊！即係我哋講心靈輔導、心靈需要咩心靈啊？講咩心靈啊？我有冇飯食嘅啫，銀行有冇錢嘅啫，我有冇包攞嘅啫。講完啦，你哋追求啲咩自由啊？真係咁喎，係真係又會諗呢啲嘢。好多呢啲人㗎，佢覺得我哋香港人傻㗎。但一開始你講個問題，佢完全冇回應過咯，冇回應過，仲要插你啦，仲要插你唔識諗啦，係咪啊？同埋就係喺你哋心理輔導嗰個過程裏邊，就係佢冇去address 到當事人佢當其時嗰個心理需要咯。其實佢哋就顧左而又言他，你根本就講緊第二樣嘢，根本就唔係佢個 concern 嗰樣嘢，而係你冇顧到佢個心理需要。係啊，其實呢一樣嘢令我諗起，其實我哋都會有一個嘅説法，就係話你同佢講聲加油，其實都係一個負擔嚟嘅。即係其實另一句説話嚟講，即係佢會當事人會認為，咁我係咪已經唔夠努力啊？我係咪能力唔夠啊？你仲叫我加油？其實你知唔知我已經用盡晒我全部嘅能力去處理呢個問題，但係我都處理唔到。喂，你呢句勁，我諗起阿黎天王講過嘅呢句嘢。係啊，黎天王講過㗎，話喂，你唔好你仲叫佢加油，你真係叫佢死嘅啫喎咁樣。呢句我好中意。黎天王真係犀利，係啊，黎天王真係有啲料到。真係啊。Exactly 佢講過呢句㗎。即係可能我哋即係當然啦，我哋都要理解翻，唔係每個人都有一個心理輔導、心理治療嗰個資格。但係其實好似阿 Chaplin 講嘅，有陣時我哋喺度 present
喺度同陪住佢哋咧，已經係爭好遠㗎啦，即係未必需要不停喺度回應翻佢個問題，但係我哋同佢講，雖然我可能唔係好清楚個當時嘅情況係點，你慢慢講，我喺度，我陪你。我覺得呢一樣嘢已經好 powerful 㗎啦。其實呢樣嘢咧係好多 medical research 都 prove 咗㗎啦。咁咧有個調查咧就話咧喺醫院訪問咗好多間醫院啦，有88%嘅人咧係話自己需要人聆聽嘅，但醫生係唔會問㗎嘛。醫生就係你頭痛醫頭咯，腳痛醫腳咯咁講。你呢排發生咩事關我咩事啊？醫生唔會去到嗰度嚇，所以呢啲嘢就係 chaplain 去做咯，幫佢做一個 spiritual assessment 咯。咁我想鼓勵翻大家咧，就係原來人咧有時要嘅嘢係好簡單，好少，就係你願意 being there and listen，即係用心去聆聽。我哋成日強調一樣嘢就係話所以我個台咧咪叫同行兒女咯。係嘛？即係我知道 being together 就好似最近阿 Bottle 啦，我哋都好傷心啊 Bottle 離開咗我哋啦，係咪？即係咪就係 Bottle 同我講過同樣嘅意思咯？佢就係話因為我們有彼此，冇錯啦。阿 Bottle 我哋叫佢阿津啊嘛，咁啊 Bottle 我哋因為我們有彼此，有時唔係嗰個結果係點，可能結果最後我病緊我都係要拜拜，但我好 precious 嘅，我感動嘅，我覺得我嘅生命冇枉走嘅，係因為有人同我行過。有人同我行到最盡頭咁樣咯，我覺得呢個好緊要，所以每一個人唔係就係我哋做 counseling 可以做到啊，即係一個 stranger 都做到嘅，即係人哋同你傾偈嘅時候，你咪聽兩句咯。其實真係喺嗰個 moment 咧 click 到咧，你就可以即係轉變佢個諗法，或者俾到一啲安慰佢咯。所以呢度又有少少去到我哋一個老生常談嘅講法，就係我哋係。最緊要有時亦都要珍惜眼前人，即係好老土，但係老生常談，但係真係好啱嘅，活在當下同埋珍惜眼前人咯。即係你無論你有幾你嘅生命係長定短，好似頭先好早前我哋有講過，可以就咁車禍或者心臟病發拜拜嘅，你唔知嘅，即係冇人講過或者 guarantee 你即係長壽有長壽，又或者大啲年紀嗰個係會去先冇嘅，但係你有冇主要即係又去翻破地獄講嗰句嘢，即係你點解要太計較你嗰程車有幾長有幾短？反而你係要珍惜同你一齊坐車嘅人，到站咪落車先咯。邊個落車先？即係你控制唔到，但係起碼你珍惜過大家一齊喺嗰個車裏邊一齊嘅時間，同埋係一齊點樣去欣賞個沿途嘅風光咯。嗱，咁有樣嘢好重要㗎啦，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大家唔好嘥氣啦 ，OK， 即係強國人啊，或者即係錢啊物質嗰啲，你咪醒啲咯。你只係呢類人，你咪唔好同佢講咯。跳係我彈遠啲添啦，係咪先？你污染咗我人生，我人生已經咁短暫喎，仲要 being with 你啊 ，bye。係咪啊？大家價值觀唔同啊，價值觀唔同真係唔好勉強啊，係咯，即係你都唔好浪費光陰啊。Exactly，人生即係苦短嗰啲，即係佢要好好珍惜自己有嘅時間。唔啱嘴型就走啦，唔好嘥時間，真係好緊要。揾過一個真係願意聆聽㗎啦嚇，唔好餐餐都係講多句都嫌嘥時間真係。係啦，好似我哋咁，如果得閒我都話你唔好阻住我啦，我攞翻啲時間做下 facial 把啦，啱啱放空下都好啊，自己放空下唔好舒服啲啊，係啊，我去 massage 啊，去浸下 spa 啊。係咪啊？係啊，做咩要嘥時間咧？嗬？不過都慶幸嘅，而家社會風氣都係比較開放啲嘅，即係譬如你同其他人講你去見心理輔導咧，其實佢哋都係好明白嘅，即係唔同以前咁樣，你話我去見心理醫生你係咪有心理病啊？黐線啊！排斥你啊！行多兩步遠啦，真係好有 stigma 嘅呢樣嘢係喺亞洲人嚟講係比較大嘅 stigma。就算喺美國而家呢度都係嘅，啲人都依然有啲 stigma 嘅，即係雖然喺美國嚟講已經係好開放，會覺得我有即係我需要有個 mental break，即係我最近做嘢咧有笑啊！我喺一個短信裏邊同一個人聯絡啦，咁嗰個事件咧就係每年，即係嗰個活動係每年都會搞一次。佢個幾月前就係咁取我哋問我哋參唔參加，我就話參加咗啦。跟住到臨 event 前一個禮拜，我都見冇晒消息啦。咁我就問佢：喂點啊？我仲未有消息嘅。跟住佢覆返我：I need a mental break。咁啊，我覺得呢樣嘢好得意，即係我喺香港我係真係冇發生過。好興㗎！呢度你話咧，喂，我好 stress 喎，我要有個 break，有個 mental break。你一講 mental health 嘅嘢咧，公司冇得唔俾你走，冇得 challenge 就冇得 challenge， 好 common 好普通㗎，即係好似嗱，你留意下，你問下你啲華人教會，你哋自己翻去問下你牧師，究竟阿牧師你自己有冇見 counselor 㗎？
我話俾你聽10個9個都冇。但我哋就唔係啦，我哋好中意見 counselor 㗎，因為我覺得我都要 unload 我啲嘢㗎嘛，我咁先 healthy 㗎嘛，係咪先？當然我有上帝係咪？我上帝我都要 unload 俾佢，但我都係人嚟嘅，人同人嗰個即係reaction 咧，大家嗰個 encounter 咧係有一個好大嘅 healing power 喺度咯。所以一個健康嘅牧者啦，或者 counselor 啦，或者普通人啦，我哋都係好普通。要去都係人咯，我有我自己嘅 spiritual director 㗎，好正㗎係啊！我一去到咧，我好中意我嘅 spiritual director 嚟㗎，即係我係咧一去到咧嘔一大堆嘢俾佢，佢真係可以一句 sentence 咧就 summarize 咗我需要咩啊！哇！啲功力嘅深厚，係啊，我真係所以每一個人都需要咯，呢樣嘢亦都唔需要太介話俾人聽有呢個需要。係啦，大家你翻去 check 下你教會嘅牧師有冇見 counselor， 唔係有病先要見㗎，係咪先？係啊，唔好有太去到最盡嘅時候先尋求幫助，就真係啦，太遲。係啦，人生好開心嘅，揾個同路人，大家一齊行下啦。揾個人可以幫你接晒你 unload 你嗰啲負面嘢。係啦，得閒又睇下我哋嗰啲誒美容啊，食下嘢啊，開心下咯。我哋揾次講下呢啲吃喝玩樂嘢先得。OK，我哋要去食邊度啊？我哋今晚食咩啊？食海鮮我哋去。正啊！唔講啦，我哋為咗食嘢，拜拜，唔睬你哋啦。我哋下集再見。為咗食嘢唔睬你哋啦，好，拜拜。拜拜。